哦，你咁快嘅，你咪講咗廿幾分鐘喎。台車你直入行入去啊，直行入去係我叫師傅幫你 check 下。我哋今日嘅微信視頻嘅粉絲都過嚟鋪頭檢查啊，睇下呢個係已經係約咗過嚟嘅，過嚟檢查係嗰個底盤異響。嚟 ，let's go。車係大多數係咩問題啊？有啲即係點樣講？可能係即係想睇下啲膠套。OK，係個不平路咧，仲係平時平路都會。減速角會有多啲，我總之呢度落車嘅時候，我聽到一邊有呢一邊都係，咁就上車檢查下啦嘛。應該我諗係啲球體膠套或者係咁震嗰邊避震睇下。嗯。OK， 可以。避震就唔使點解，因為避震我到時可以。搞咗啲膠套先。可以，先叫師傅檢查出有咩問題先好嗎？到時候咧做個方案俾你。係咯。就好似我報價俾你啊，都好平啊。係啊，就睇你咩要貨啊，係啊。嗱，用得最多咧係豐田車皇冠、豐田寶馬、Benz 係用得最多嘅，係。揸起身咧，去到100之後飄起身係咪啊？係啦。呢個咧就要等下叫師傅檢查下，好大關係。一個咧就係底盤，第二個係輪胎，第三個咧就係睇你嘅嗰個擺臂啊有冇老化，同埋你嘅減震都有問題，嗰啲都係要 check 下㗎。因為啲底盤嘅嘢佢比較複雜啲，佢唔係講係只係換咗兩個雞髀就 O K 㗎啦，係啊。然之後呢個係儀器嚟壓嗰啲膠套嚟嘅。非常感謝我哋呢個粉絲，我哋嘅輝哥啊，多謝佢對我嘅信任。山長水揸到台車嚟我哋鋪頭檢查，你哋睇下出邊嘅天氣而家仲係落緊雨㗎喎。